做乜？做乜霸住我隻雞？唔係你噶噃。我睇下你惡死到啊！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一講到烚雞咧，好多人第一時間就會諗起海南雞啊。其實咧，法國人好中意咧，都就咁用隻雞咧浸熟佢嚟食嘅喎。咁啊，即係咧，我哋成日都聽到嘅 poached chicken 啊。咁啊，法國直頭咧有一道家常菜咧叫做 poulet pot 啊，就係咧將成隻雞擺入個鍋度啦，咁啊用啲水啦，又或者咧雞湯咧去慢慢咁浸熟佢。重點咧就係我哋點樣可以控制好嗰個火候同埋時間啊，咁樣咧啲雞肉就會又嫩又 juicy 噶啦，而且呢個食法咧仲幾健康添嘅喎。咁今次除咗會示範我平時係點樣浸雞之外咧，咁我仲會用翻嗰一鍋浸雞嘅靚湯咧，加啲 cream 啊、牛油啊去做一個嘅 chicken reduction sauce 啊。所以成個菜式咧其實做法咧非常之簡單，一鍋到尾咁啊，但係咧入邊嗰啲精華咧我哋都會用翻晒佢嘅，保證咧零浪費啊！咁啊，處理咗隻雞先啊，咁啊呢隻少爺雞咧就大概1.3公斤左右嘅。咁我哋首先就將嗰啲雞腳啊、雞頸、雞頭啊，咁啊同埋啲雞翼咧都切晒出嚟先啊。咁呢啲部分咧，我哋一陣間會攞嚟煮一個高湯嘅。然後喺雞胸嘅頂端咧，呢度有一條倒 V 型嘅鎖骨，咁啊叫做 wishbone 啊。咁我哋將把刀咧攝入去呢條鎖骨度，順住佢個倒 V 型界一刀。然後就伸隻手指入去，咪用些少力將呢條骨掹出嚟啊！咁掹咗呢條骨出嚟，一陣間咧，你煮熟咗個雞，咁你切嘅時候咧就唔會有呢嚿骨頂住你把刀啦。然後就係成條脊骨連埋個雞頸咧，我哋都剪埋出嚟。咁啊，盡量將嗰啲食之無味、棄之又可惜嘅位咧，全部拎晒嚟煲湯啊！咁因為一陣間用嚟浸雞嘅嗰個高湯咧，最後我哋會用嚟做一個醬汁嘅，所以咧盡量想嗰個高湯咧係有多啲嘅鮮味喺度啊！咁啊，攞把鉸剪將呢一排骨剪出嚟咧，就最方便噶啦。好，全部雞骨裁晒出嚟咧，我哋留起先。咁咧呢隻雞咧，我哋就可以拎去醃一醃啦。我哋攞大概咧2茶匙嘅鹽左右啦，咁啊均勻而又徹底地咧灑喺呢個雞嘅表面啊，入邊嗰個雞腔咧都要有鹽去醃到佢嘅。抹勻晒啲鹽之後，就可以擺入雪櫃醃佢1個鐘啦。咁跟住就準備高湯嘅其他材料啦。首先咧炸一炸香草束啊，咁啊呢度有啲番西、百里香、迷迭香，仲有2片月桂葉啊。咁啊將佢哋搭埋晒一齊，然後攞條棉繩綁起佢，咁樣一陣煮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散到周圍係啦。然後咧我會擺2片薑入去嘅，咁啊將佢切做薑片。跟住啲紅蘿蔔去皮之後咧，我就將佢切塊啊。咁啊，一般煮雞高湯咧，其實咧就唔會擺紅蘿蔔嘅。咁因為最後我想碟餸嘅顏色再靚啲，所以我會將紅蘿蔔咧打成 puree 上碟嘅。然後有條大葱，咁啊將佢切塊。咁啊洋葱咧又係切塊啊。仲有啲西芹，咪將佢切斷，跟住就嚟做浸雞嘅高湯啦。咁通常用嚟浸食材嘅高湯咧，我哋叫做 coq bouillon 啊。咁啊 coq 嘅意思係短咁解啊，即係話用較短嘅時間就做好嘅高湯啊。平時煮一煲雞高湯咧，可能要3至4個鐘嘅。咁 coq bouillon 咧煮10零20分鐘就 OK 噶啦。不過由於今次我哋最後會將呢個 coq bouillon 煮成醬汁啊，所以咧我會熬佢耐少少嘅，咁等個湯頭咧更加鮮甜啊。咁做法好簡單，將所有切好晒嘅材料擺晒入鍋度，另外再加幾粒白胡椒，然後我會加少少雞高湯。咁做法可以睇翻之前嘅教學影片啊。當然你可以落現成嘅雞湯，又或者直接用水代替都 OK 嘅。之後落100毫升白酒，最後加埋啲清水落去。咁樣就可以拎去煮噶啦。我哋首先開個大火將佢煮滾啊。一路煮嘅時候，表面如果有浮沫嘅話，就撇走晒佢。咁啊湯滾起咗之後，就可以轉做細火啦。我哋維持呢個有少少氣泡喺表面嘅狀態，咁啊煮佢1個鐘啊。隻雞醃緊，高湯煮緊。呢個期間咧，準備多一樣食材，就係蘆筍啦。咁啊最後等個菜色有啲綠色更加靚嘅，咁我哋將啲蘆筍下半部分嘅皮削走去，然後將啲蘆筍刺都剝走去。咁最後洗一洗啲蘆筍就搞掂噶啦。呢鍋 coq bouillon 已經煮咗1個鐘啦。咁我將大部分嘅材料咧撈翻出嚟，然後將嗰啲紅蘿蔔留起佢，一陣打做一個 puree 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浸雞噶啦。我哋加啲鹽落呢一鍋湯度啊，一陣間浸嗰個雞時候咧，就可以令到佢更加有味啦。
浸雞呢，我哋唔會一嘢懟落去，由佢浸到熟為止啊，而係一開頭我哋喺個熱湯入邊浸一浸，然後拎起佢，跟住再浸翻入去，再拎翻起佢，咁啊做呢個步驟3次，咁樣呢就可以令到嗰個雞皮呢快速收縮，咪變得更加緊緻嘅。咁我知道好多人呢都會喺煮完隻雞先至拎去浸冰水或者整凍隻雞嘅，咁但係我就中意喺浸咗佢幾下之後呢，就即刻擺入去雪櫃，咁等佢熱完之後呢，即時再凍翻，咁樣呢就可以更加有效鎖住雞皮入邊嘅骨膠原啊。15分鐘後攞翻隻雞出嚟，今次可以真正浸佢啦。咁而家呢鍋湯呢，大概70幾度左右，咁一陣間擺完隻雞落去呢，佢就會跌到落大概70度左右噶啦。之後我哋就一直維持住70度呢一個溫度，咁就慢慢去浸嗰隻雞啦。咁我哋擺咗個雞落去之後，如果個鍋湯呢係唔夠深嘅話呢，冇問題嘅。咁你可能每隔10分鐘就反轉一下隻雞，咁樣呢其實會更加好嘅，因為佢熱力呢係喺底部嗰度傳上嚟。如果你唔喐下隻雞，咁近爐底嗰啲肉呢就會變得過熟噶啦。咁所以間唔中反轉一下隻雞呢，可以令到佢嘅受熱呢更加均勻嘅。成個過程我哋保持住一個微火啦，大概浸佢50至60分鐘啊，或者浸到隻雞最後嘅嗰個部分呢，去到63度啊。咁啊視乎你嗰隻雞呢有幾大隻啦。咁要做到真正嫩滑呢，關鍵就係保持耐性，盡量 keep 住個溫度呢喺60幾至70度左右。咁如果你真係冇溫度計嘅話呢，咁啊可以試下留意嗰個水嘅狀態啦。咁啊個水 keep 住有煙走出嚟，但係呢表面係唔會有氣泡喺度嘅，咁樣都可以知道呢個湯大概係喺60幾至70幾度左右嘅。好啦，隻雞已經浸咗1個鐘啦。咁如果你冇信心嘅話呢，可以用個溫度計嚟到探一探入邊啲肉嘅中心溫度嘅。咁不過我做過無數咁多次噶啦，我相信呢，佢都已經熟噶啦。咁啊攞翻隻雞出嚟 rest 佢20分鐘啊。咁隻雞 rest 緊嘅期間，我哋就可以做埋其他配菜同醬汁啦。首先做咗醬汁先啦，我哋攞500毫升浸雞湯過一過篩，然後加埋啲淡忌廉入個鍋度。跟住就可以將佢煮到濃稠為止啦。咁呢個醬汁呢，我哋唔需要再加鹽噶啦，因為呢一開頭去浸雞嘅時候已經加咗鹽噶啦。咁醬汁煮緊嘅期間呢，我哋做埋其他配菜。首先將頭先處理好嘅蘆筍擺翻入去個浸雞湯度，浸佢2、3分鐘左右，之後就可以撈翻起，然後加少少鹽撈勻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再嚟就係啲紅蘿蔔啊，咁啊將佢擺晒落個攪拌器度。然後我喺個浸雞湯嗰度攞大概80毫升出嚟，加埋落去，然後打爛佢，咁樣呢，就係一個紅蘿蔔 puree 啦。醬汁已經煮咗20分鐘啦，咁啊已經 reduce 咗好多，亦都變得濃稠啦。咁呢個時候可以擺埋啲牛油落去，大概20克，撈勻佢就可以熄火啦。咁加咗牛油之後，呢個醬汁變得又光滑又濃稠啊！隻雞就 rest 完啦，我哋係時候切開佢啦。首先切開雞髀嘅部分先啊。咁啊，見到佢咧入邊咧係少少粉紅嘅，而肉質咧亦都係非常之滑，睇落好靚啊。咁將一雙美腿都切出嚟先，然後咧就可以將個雞胸切出嚟啦。切開中間俾大家睇下。咁個雞胸見到佢肉質咧非常之緊緻啊，個效果咧就好似用慢煮棒慢煮完咁啊，睇落非常之滑，仲好 juicy 添啊！最後切埋個雞髀，咁將雞上髀同雞下髀分開佢，然後再收一收靚仔去，咁樣就可以準備上碟啦。咁雞髀都見到咧熟晒，而且咧係有少少粉紅，肉質咧非常之嫩滑啊！未食都已經流晒口水啦！碟上邊我哋先放些少紅蘿蔔蓉，然後擺啲雞件上去，跟住就係我哋煮好咗嘅蘆筍，再淋入熱辣辣嘅醬汁。最後淋少少香草油，等佢更加靚仔。Big Boy 嘅法式浸雞完成啦！
食雞髀先定雞胸先啊？雞胸先啦，正啊！呢個雞胸一切落去咧，勁腍啊！另外烚咗個雞胸仔俾上邊，OK。個皮好爽，入邊嗰個雞胸咧，同用慢煮棒嚟煮咧，有過之而無不及啊！好好食喎，完全唔係啊！嗰個雞胸又好滑好滑，即係無論你係煮耐咗少少咧，其實咧佢因為嗰個水嘅溫度咧，你唔過70度嘅話咧，其實佢煮完出嚟咧，嗰個雞肉嘅熟度咧都係會大概喺嗰個咁嘅溫度咁上下嘅。試埋個雞髀啊！呀，個雞髀勁滑啊！入邊咧係有啲咁多拼拼地咁嘅。Oh my god！ 超好食，嗰陣皮咧直頭係爽脆嘅，你覺唔覺啊？你嗰個冇皮嘅，唔好意思。不過我自己係比較中意食雞胸多啲嘅，整得啱整得滑嘅話咧，其實咧係超級美味。呢個汁咧同樣係精華所在，有晒啲雞啊蔬菜嘅味道喺度啊，不得了！即係紅蘿蔔蓉都好甜喎。邊個話烚雞唔好食？烚雞都可以超級好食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撳走條片之前，記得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啊！仲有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撳住埋側邊個鐘仔，有新片即刻通知你啊！我繼續慢慢去攆嗰啲骨啦，下次再見喎，拜拜。